我前日啱啱打完獎，跟住今日就嚟咗滑水，而家係仲有少少瘀瘀地咯，呢個位會唇形出翻嚟咯，因為我本身咧嗰個唇係超薄，我唔中意，因為我笑起上嚟冇咗上唇咯，我而家笑係見到咯。同埋而家唔笑咧，都有個微笑唇嘅感覺，見唔見？一微笑上咗，我覺得都幾好，但係好似有啲太微笑咯，會唔會咧？會唔會啊？咁我哋咧就直接翻去打嘟嘟唇嘅當天，我自己就偏愛一個自然，唔要性感，亦都唔要太嘟嘅厚嘴唇。溝通完畢之後咧，就會敷個麻膏。喺打嘅過程咧，其實唔係真係好痛，最痛嘅位置咧係唇珠，但係都還好啦，都係嗰一下嘅感覺。其實醫生都會好細緻咁樣去雕琢翻個嘴型出嚟。例如本身我個上唇位真係好薄，而且冇唇形可言嘅，咁所以咧醫生真係需要慢慢去細琢翻整個形狀出嚟啦。咁成個過程大概係20分鐘左右。咁啱啱打完之後咧，有機會有少少腫，同埋近睇會見到一點點嘅針窿。我朋友見到我咧就話覺得我好似生飛滋咁樣咯。我諗比較多人關注嘅一樣嘢咧，就係打完個嘴唇之後可唔可以食嘢咧？食嘢係完全冇問題，不過就盡量唔好食辣嘢，同埋唔好飲酒啦。其實打完之後咧，我而家係日日都會瘋狂追自己嘅嘴唇，因為我真係冇諗過咧，原來打嘴唇可以靚成咁樣咯。打一次仲可以 keep 到1年多啲喎，而且個修復期短，傷口亦都係好細好細。呢個嘟嘟唇咧，以後會放入我必做嘅項目入邊啦。